現在其實身體都在那裡在碰，剛才正成身觸電，正充滿躺下了都起不了身，現在整個手腳和頭都還在觸電，真是很感謝主。那你會對神有什麼回應？我們每個都講一講，很感謝主，還有感受到那種主很愛我，還有當你說想要多一點的時候， 即是當你舉起手要想要多一點的時候，神就是這樣，哇，你充滿你的，真的很感謝主。我就很開心，很輕鬆。其實未來之前我都覺得有些有壓制住的，那時候就覺得很開心，我就跟著隻腳就一路走，我就跟著隻腳就一路走，好像留意自己走，是個十字出來，我就很開心，很喜樂，即是神的同在很大，我覺得神這麼愛我們，我都很願意去侍奉祂，特別是 在宣教和全福音，希望更多人能够经历到这种爱。那个思想上的重担都很大，无论是身体上面或者是精神上面都是得到释放，好像真的整个现在都好像摆摆咁样，即系个天堂里面咁样，都好感谢主，亦都系识得令我去交托晒，令我轻散，令我好 感到好安心，亦都喺而家喺个好似个好感谢主，令到我好开心，我啲讲唔出，好感谢主。我呢排咧逢礼拜二要嚟聚会之前咧，都会有一个属灵嘅争战嘅，咁成日都好似俾打败仗同埋冇力啦，个心好似咧俾啲嘢砸住咁样嘅。但系啱啱喺敬拜同埋牧师按我祷告嘅当中咧，我感觉到好大好大嘅释放。 觉得好似所有嘅嘢都脱落咗，同埋依家咧好似感觉到咧都未系企得稳咯，嗰种喜乐系心入边去涌流出嚟，同埋觉得个心依家好兴咯，好开心咯，但系讲唔到出嚟嘅，系咯，好奇妙咯，好感谢主神，好真实咯，有神真好啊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。你个回应咧？我回应啊，我要多啲去服侍人咯，去被神去使用，成为神喜悦嘅器皿咯。觉得头先 牧师为我祈祷嘅时候咧，我已经感受到咧，好似天父爸爸咧就系咧喺个好大嘅爸爸咧，我咧我喺个小朋友咧喺佢嘅身上咧喺度爬爬嗰种好开心啦。咁啊，跟住见到咧弟兄姊妹嗰种喜乐咧，不其然咧自己都好感动，亦都开始咧好喜乐啦，即系好被感染啊。咁另外咧就系唔知点解我会 突然间感触到一下打冷震，感触感觉啊，但系好平安喺度，但系好开心咁样感谢主啦。咁之前都为到嚟紧我要照顾妈妈咧，会好担心嘅。但系咧当感受到天父一齐嘅时候，神有咩事都会睇住，神好爱我，神会看顾嘅时候咧，我觉得啊，再一次咧充满力量，知道咧我唔需要担心，因为有神同在，就算我喺边度咧，神都会与我同在啦。感谢主啦，就我即系而家咧，即系都做咗即系参加咗成个几月啦。咁咧就我觉得自己嘅经历咧就越嚟越敏锐性灵啦。咁咧就其实啱啱 Jason 班即系恩光头嗰度，我都有分享过。最近咧，我自己经常都会有一个情况，就系会又喊又笑。 咁咧最近有一個位姊妹咧就服侍嘅時候，我祈禱咧，佢話耶穌愛我憐憫我，喺度流淚咁樣為我祈禱咧。咁跟住即係我都好流淚好感動咯。咁啱啱頭先咧就牧師又喺度即係係啦嗰個服侍，咁我覺得好輕鬆啦，好喜樂啦，係強過強烈過以前咯，同埋即係係啦，越嚟越覺得同父神嘅關係好親密啦，嚇，同埋即係 只好渴望咧更多被圣灵充满啦，即系唔好，因为我自己本身比较搞思想嘅，即系而家最近咧，即系神不断提我咧，唔好再搞咁多思想，除咗圣灵，除咗圣灵，即系嗰日主要崇拜都心不停，好似圣灵，好简单咁就引导自己嘅。咁咧，我回应就系我要更多爱神啦，同埋就认识主啦，同埋侍奉主啦。